吴镇宇仔仔 Freeman 日前11岁生日，镇宇同太太王丽萍就帮宝贝仔搞咗个生日 party。事后镇宇嘅工作室就喺微博 po 咗当日嘅相，相入面见到平时作风低调嘅妈妈王丽萍就揽住仔仔一齐吹蜡烛，相反镇宇就喺另一边抱住个外籍小朋友，场面非常热闹温馨啊！而 Freeman 亦都喺自己嘅微博 po 相，其中一幅就系同张达明嘅合照，相入面达明面容饱满，精神仲相当唔错添啊！Freeman 亦都在微博度留言，话个 party 好好玩，同朋友仔玩得好开心，最后仲祝自己生日快乐啊！